先一排咧，就有個檳城嘅後生仔咧走嚟同我講：喂，Sunny，你的廣東話那麼好，可唔可以教我？呢度先同大家普及下，檳城咧喺馬來西亞係屬於比較多福建人嘅地區嚟嘅，所以唔係個個馬來西亞人都識廣東話，呢個係正確嘅。OK， 有人想學廣東話喎，我梗係願意教噶啦。我就問佢：你想學啲乜嘢啊？佢就話啦。其實講到你這樣流利就可以聊的，我真的不貪心的。哇，講到我咁樣算貪心噶咯喎！如果你想講到好似我咁嘅樣嘅話，你要同我講多啲廣東話咯。佢就突然間，唉，Sunny，不是我不想學，就是我每次講廣東話的時候哦，就被別人笑，要不然他們就會很兇跟我講，唔識講廣東話，唔好講啦，講到棘哩卡啦咁樣，我都唔知你講乜柒。你哋有冇發覺個問題出現喺邊度啊？我想同大家講咧，當佢同我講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頓咗一下，即係其實係真係人哋唔願意學啊，定係我哋笑人哋唔識講，搞到人哋唔敢去學。就譬如有啲人寫嘅英文字，佢哋寫得好好啊，但係佢哋講唔出口，因為驚咩？驚俾人笑，驚俾人講。咁唔係話而家後生仔真係唔想學，我哋係咪應該企喺嗰啲想學嘅人嘅角度去諗，究竟係佢哋唔想學啊，定係我哋令到佢哋唔想學？